好啦，大家好啊，今日系10月4日啊，咁啊，翻翻嚟明报铺上埋新激嘅时间啦，咁啊，今日同大家睇下个美汇指数，同埋睇下个多啦 yen。嗱，我哋见到咧个美汇指数咧由个低位开始反弹啦。嗱，首先第一样嘢咧喺个技术面上面咧，佢落到去250周咧，当然嚟到呢啲咁嘅位咧，由高位跌落嚟咧，佢会有机会随时出反弹嘅，因为呢个阻力，呢个支持位啊，99.6啦，250周咧，喺過往咧，你可以睇到美匯指數咧，基本上係未翻過落嚟嘅，由2021年開始，咁啊回翻落嚟，當然大家都清晰就係美國開始減息啦，咁啊大市場就已經知道咧，未來咧嗰個減息個時間表就冇乜咩驚喜嘅，個市場都叫消化咗而家未來美國嗰個減息預期。咁啊，再加上最近咧中東局勢嘅影響咧，必然有啲資金入翻去個美匯作為一個避險嘅。咁啊，今晚美國就會出非農就業數據，睇下數據會係點啊。除非個數據係非常之差，而令到美國會加快嗰個減息步伐，否則嘅話，美匯指數多數都會維持住喺依啲叫上落市。喺個技術面上面咧，佢仍然仲有少少位俾佢上去嘅，嗰個大概102.1幾啦。咁啊，睇下佢會唔會有變化。咁至於多啦 yen 咧，亦都係受到美匯上升嘅帶動啦。咁佢琴日咧都曾經上過14724，14724咧就係九月頭咧嗰個頂嚟嘅。九月頭大概14719，咁啊而家叫回翻啲落嚟做緊14620，咁啊睇下下一步係咪會落翻去啦。嗱，整體上咧，如果用一個長遠嘅睇法咧，暫時嚟講咧，個多啦 yen 咧仍然都係叫做反覆橫行嘅，佢大概喺147左右啦。呢啲位咧正常嚟講擋住佢嘅，下面140就支持嘅，咁應該會喺依度反覆上落。咁但係最終咧，我哋會預期咧，美國係會有機會進一步減息，而日本亦都會有機會加息。喺息差收窄嘅情況之下咧，美匯指數或者係個多啦 yen 咧會有機會向下做嘅。咁啊等下佢有冇 chance， 或者係等佢調咗落去，行翻落去50天下面，我哋先至會嘗試繼續沽美金揸 yen。 嗱，暫時嚟講，今晚就會等非農數據，睇下非農數據對於個美金有咩影響。咁但係 anyway 點樣都好啦，其實個多啦 yen 應該係維持係高估嘅。咁啊而家最近嘅阻力就係、即係14750左右啦，大概係依啲咁嘅位。Once如果佢一突破咧，其實你停一停手，再等下一個高位再沽嘅，就會係咁樣做啦。咁啊買個多啦 yen 向上咧，買美金升日元跌咧，其實理論上咧上面就唔係好夠位，亦都唔係做呢一邊嘅。大家必須要清楚，就會係咁啦，好嘛？好啦，咁啊係咁多啦。如果大家有咩問題嘅，留言俾我，拜拜。